依家仲有咩願望啊？搭下飛機咯，我都冇搭過飛機。爽唔爽啊？好爽，好爽係嘛？咁就啱啦。咁你喺度坐啦，我走啦，好冇？我走啦。會㗎。咁我啱先我見你喺入邊行出嚟，我行下啦嘛，我有乜嘢朋友嚟行啊？你就想睇下邊個朋友過嚟係嘛？太孤單啦，即係要睇啲新嘅面孔。你好啊，二叔婆，唔記得咗我啊？阿華弟啊，依家喺香港發展咧，喺阿華弟啊，細個嗰陣時你隔離屋嘅唔記得啦？阿華弟啊，我啊，你冇識得啊？可能唔記得咗。天若有情啊，唔記得咗啊？我冇記得咯。揾你，之前喺條村開部 One Two Five，你成日鬧我㗎，你話哎呀，阿華弟你可以咁快開飛機咩？我係記者嚟㗎。我係記者咯，你索我啫又。你見我揸住個咪，見到部手機採訪你啊？你採訪我，係啊，又冇用咯，冇錢冇蚊。咁你啲仔女一個月俾幾錢你啊？啲生活費？冇俾幾多㗎，啲仔冇又揾到有。有冇1萬蚊啊？冇又過多咯，1000蚊都冇啊。1000蚊一個月喎。400-500蚊啫嘛。個女又喺西班牙又剩又咁。西班牙嗰啲女10幾年都冇銀紙翻。10幾年都冇俾錢你啊？冇，1毫子都冇啊？冇。我想你俾啲菜我。我都冇種菜先得攞。雞咧，俾隻狗。冇，乜嘢都冇。你咁樣啦，你俾隻狗我。狗係睇屋嘅咯，我有對㗎。我日日係得閒，我就睇下電視。屋企仲有電視啊？我睇佢坐下。屋企仲有電視睇啊？睇咩台啊？我睇下睇珠江台，你又唔識。係有冇睇陰公電視台啊？冇。嘿，怪唔之得啦。唔識開咯。你唔識開啊？你撳個陰公台，陰公電視台咧係167，記住咯喎，係167，記唔記得到啊？記得到咪記都記唔到。我好真係好少記得到。你最錫嘅係邊個仔啊？我個統一仔女我都錫㗎，冇分點職唔點職㗎。係嘛？係我執嘅得，我都當緊嘢㗎。係嘛？咁你想唔想佢哋翻嚟啊？翻嚟做咩？翻嚟又冇用冇。翻嚟睇下你咯，煮餐飯你食咯，拖隻雞你食咯。冇啊？一年到頭新年就會翻咯。新年翻嚟幾隻啊？係兩兄弟翻咪翻咯，都算啦。就兩兄弟，個細個女就唔翻啦。女嫁出呢就話翻咁嘢，嫁出個女撇出個水，你冇聽過？有道理喎，好似係喎。咁佢去邊度啊？冇到嗰度，去邊度？死得咯，死10幾年咯。哦，即係咁，你依家得翻你一個噶咯喎。咪得翻我一個。咁點解你唔重新揾個男朋友啊？傻嘅咁老啊嘛，乜事要？冇人要。有嘅。要又冇去咯，咁老啦。如果有啲其他人話娶你翻去做老婆，制唔制啊？唔要我唔要，乜嘢都唔要。啊？乜嘢都唔要。唔要啊？係咪真啊？真，我係人至老實嘅。咁你呢一世過得開唔開心啊？冇得開心啊，真係唔得開心啊！啊？唔得開心啊？90歲噶咯喎。就咪唔得開心咯！你嗌我日夜坐屋度諗舊事那啲嘢啊，諗得齊噶嘛。我諗下，我啲心諗又卡緊舊事，豬屎咁豬，養你哋又冇得好食，捱番薯、捱粥水、捱大你哋嘅。咁你依家仲有咩願望想要實現㗎？冇願望咯，我日日願望我死快啲好過死遲咯，死早啲好過死慢咯。點解啊？我攞啲人做乜嘢咁老都，啲仔女又唔得發達，又窮過鬼，冇用啦，係做唔到世界嘢咯。咁如果係俾你翻到18歲，你最想做嘅係乜嘢？唔翻得到咯，7個世就會做到咯。我係打個比方，即係人生可以重新嚟過嘅，重新洗牌，重新俾你做多一次人，你會做咩啊？冇想做咯，手能腳軟都唔做得到。咁死咗之後乜都冇噶咯喎？冇咪冇咯，有望第二世咯。咁第二世仲想唔想做人啊？唉，人家話個牛天吩咐咯。牛天吩咐啊？唔係牛天吩咐嘛？咁你最想係做乜嘢？乜嘢都冇想做咯，鬼都冇得好做咯。一時都死即死咯，話有乜嘢好做？一出世都係整定冇爹冇娘噶啦。你一出世就冇啊？一出世咪5、6歲都冇爹冇娘咯，咪整定噶嘛。 90歲，阿婆，
我送啲禮物俾你啊！有乜嘢禮物啊？冇，我冇要啊！唔要啊？食一餐食嗰1、2兩米，捱日子嘅啫嘛。呢個世界好唔好啊？好，就係講得世界好就好。世界好就好係嘛？如果俾你重新嚟過，重新做人，想唔想俾心機讀書？想唔想換一個人生嚟過？乜嘢都唔想。你話我真係有個禮物俾你喎。有乜嘢禮物我唔要啊？要啦，請你食嘢咯，好冇？其實我同你講啊，就好似我外婆啊，佢以前都係走日本仔嘅。我外婆嘅係真係走日本仔嘅。好多啊，走日本上個啊認真，同我嗰一班半年死仔咯，走日本。我以前聽我以前聽我外婆講嘅話，佢走日本仔嗰陣時咧，個阿媽即係俾嗰啲飛機炸死咗，然之後咧佢老豆咧就食嗰啲大煙，冇錢交學費，佢老豆仲喺屋企偷嗰啲衫嚟賣。舊衫值得幾多啊？後尾咧佢都係將即係人哋啊嘛，將佢俾人哋嚟養，改咗個名。定啦，阿婆，俾500蚊錢你買嘢食，好冇？我唔要啊！真錢嚟㗎，我唔要啊！我有錢啊！你有錢我俾你買嘢食嘅，我同你識係緣分。我識我冇識得你，我唔要。我走啦，我俾咗你，我走，我翻香港啦。我唔要。揸住啦。我唔要。500蚊唔多。揸住啦，我擺喺度，好冇？唔好擺啦，你卡啦。你咪當我係你個孫仔咯。唔係我冇咁貪心嘅，我一直帶佢哋知我唔貪心嘅人㗎。我話我好人㗎。係嘛？我唔貪心呢份嘢。我同你傾偈好開心，你教識我好多嘢。我點樣教得你？係，即係我可以重新定義我嘅人生。500蚊俾你買嘢食，你揸住啦。你唔揸住我唔好意思翻去做嘢㗎。呢你係我唔要㗎，我冇咁貪心攞呢份嘢。咁你喺度坐啦，我走啦，好冇？我走啦。咁你坐啦，婆，你坐啦，我走啦。拜拜嚇。啊，有時候這一轉眼就是一輩子了，沒辦法，阿婆態度比較強硬，不想要。